講生命質素，有咩生活質素可以嚴重到要推動港獨呢？睇李波事件就知啦。我哋淨係人身安全自由已經受威脅啦。我話俾你聽，李波嗰、那個如果佢有做錯，你咪抦佢咯。我喺公開嘅場合裏面都講，香港政府應該要交代啊，係咪先？包括埋黃振文亦都認為咁講係有遺憾。嗱，當咁講啊，真係 Bin Laden 喺巴基斯坦度有兩隻 Black Hawks 定乜鬼嘢都飛咗去巴基斯坦度，嗰、那個叫做 incursion 又好 ，intrusion 又好 ，invasion 又好，你叫佢乜都得。美國政府要捉 Bin Laden， 又話到呢一個係搞到全世界立立亂嘅，咁你又係一個叫做執法者，你又係一個咁嘅仲裁者，你亦都係一個執法分子啊！你講乜嘢話？一個香港人嘅人身安全受到威脅，你話譴責佢算啦？你而家話李波係拉登，你純粹解答呢個問題。所以我哋話乜嘢咧？法律上，我哋一定咧，你法律上咧，我哋一定要係堅持住。不過我哋有陣時要睇。而家要講政治現實啦，你講獨立都係一樣，我哋講政治現實，有冇睇到美國就係有個咁嘅事態喺度，就地主權，然後攞埋 Bin Laden 喺印度洋裏面拋喺公海，喺咁嘅情況裏面又冇嘅，何君瑤喺個政治，何君瑤我屌你神言啊！何君瑤咧一定要知道係乜嘢咧？呢個係相當之離譜嘅一個咁嘅講法，明白到咧究竟咧嗰個政治上我同你講緊嘅係香港人喺法律上面對緊中共嘅暴政，喺嗰個咁嘅戰爭面對人身自由嘅問題，點樣睇？你居然喺咁嘅情況裏面咧，因為想板上佢之所以俾人拉。我聽唔到你講位。咁樣我就想問問嘅係回應翻阿何律師嘅一個諗法啦。咁你頭先有講過，咁你頭先有講過咧，經濟咧其實係一個淨係講錢嘅概念啦，或者叫做 GDP 啦。咁樣其實咧，我自己本身就係讀經濟嘅。咁其實件事就唔係咁樣嘅。其實經濟咧，其實係包括咗咧。人的一個生活質素，那個地方有沒有法律，有沒有自由，有沒有公義，這樣不是只是一個講錢的一件事來的。如果講錢只是講錢的話就比較膚淺了。還有呢，我就想講回就是何君瑤律師就講過呢，其實香港呢對於那個沙士的問題呢，真的可能那次沙士香港人比較恐慌，對於你有一個負面的想法，咁樣其實你知唔知當時香港沙士醫院入面有好多護士，有好多醫生，佢哋係為咗香港人，佢哋為咗佢哋嘅香港人係差唔多就嚟死，佢哋都唔驚咁樣。但係你知唔知當中呢個精神嘅可貴？其實你係咪淨係睇到香港人嘅陰暗面呢？咁其實點解要搞港獨？點解要搞一個民族精神？就係因為我哋要重新去將呢個香港人嘅一個可貴嘅精神攞翻出嚟，我哋唔會去輸俾中共呢個國家呢、這個政權咁樣。我哋所以其實我哋一切都係講緊呢啲事，其實並唔係何先生所講到咁膚淺嘅一啲嘢咯。嗯，多謝同學。多謝。當然我哋今日討論咧，我只不過係用一個比較大家明白多聽咁多容易去消化嘅，就係講錢。我亦都唔係淨係講錢個人，因為我自己本身亦都做好多社區工作，亦都喺嗰個工作裏邊最緊要都係服務得到。但係喺個過程裏邊咧，你冇錢亦都係好難去服務嘅。第二咧，我想同你講咧就係、是。我冇講到話香港，我哋係有一班係好維護同埋好肯為大眾服務精神嘅人。香港人實際上喺呢一方面係相當唔錯嘅。你睇下我哋嘅嗰個618嘅嗰個雞寮啊嘅山泥傾瀉之後，每年嗰個咁嘅籌款咧，為震災咧做到現在嘅嗰、那個1972年、73年，我忘記，我都好細啊。咁所以我哋嘅愛心同埋對香港呢個亦都係冇任何嘅質疑。咁喺個崗位上面，雖然有人走，但係亦都有人留喺度緊守崗位，係一定有嘅，呢個難能可貴。但我亦都想同你分享一下咧，喺93至97年呢五年裏面，香港當其時移民嘅咧，平均每年係有35000個家庭嘅，35000個申請。如果以一個家庭係為3個人的話咧，淨係攞呢一個咁嘅所謂叫做海外嘅 safety port 咧，都已經有成好幾十萬人。
當其時係未到97嘅時候，彭定康亦都係喺英國嗰度咧，為咗安撫我哋香港嘅市民咧，喺呢一度繼續穩守崗位，唔好一下子之間全部飛曬去英國，擲冧咗叫 Heathrow Airport 咧。咁佢亦都俾我哋有一個叫做居英權，嗰度都有成20多萬。咁所以咧，當其時係俾咗一個香港好穩定嘅一個信心嘅鎮靜劑，你唔使驚，總之係呢一度會 OK。咁但係實際上個個都已經攞咗第二條路或者第三條路嘅，你唔好以為係任何人就咁做呢啲工作裏面咧，就兩肋插刀就算數，拍住心口就要去。就算係做呢一個咁嘅，我哋沙士救人都好啊，唔係話一腔熱血就咁去嘅，都要有一個醫療醫術嘅嗰個所謂叫做水平同埋嘅知識去做噶嘛。咁所以我哋想講話咩咧？我哋對香港呢一個咁嘅咁好嘅環境同埋嚟得唔容易嘅嗰個成功同埋嗰個我哋嘅而家嘅環嘅嗰個局勢咧，我哋應該要係珍之重之咁解。如果你認為話我哋嘅生活質素，倘若我哋嘅生活質素喺食方面食唔掂嘅，連屋企都養唔到，咁我哋有好大嘅咆哮，因為往往都係搞革命嘅時候都係來自於最基層啊嘛，係咪先？我哋香港而家喺嗰個 social 嘅 welfare 同埋嗰啲 welfare benefits 方面嚟講係唔少嘅。我剛才講，如果 GDP 你有睇到咧，我哋抌落去唔少嘅。我哋教育嗰方面嚟講咧 ，UGC 撥款咧亦都唔少，淨係呢三部分醫療、社會福利同埋教育咧，係佔咗我哋成60% 嘅開支。以香港一個咁嘅社會，你唔好理佢邊個人做特首，我哋而家有一個咁好嘅團隊做呢樣嘢，你唔可以話我哋係好失敗。如果你咁樣批評話我哋失敗咧，咁我就覺得係冇辦法接受得到。咁至於你講話你嘅人生生活嘅質素，係有啲居住嘅問題。最近我喺矛盾嘅嗰個旅程翻到嚟，亦都係講嗰個居住嘅問題，擺間房。但係講呢一個立論嘅時候，有居住問題，有邊個社會唔係面對同一樣嘢？但係我哋唔係完全唔做啊嘛。我亦都唔係為政府講嘢，我周不時都禀政府。即係我剛才同佢講呢一個咧，即係佢話我係對法律唔認識啊。你使乜閃啫？如果你接受即係要接觸人嘅時候，大家要想成日摸身摸勢，唔係我即係話俾你聽，中國你要去接觸嗱，我講嗰啲咁嘅嘢，我嘔心你份啫。你嘔心你嘅事，嗱我講埋啊，即係所以嗰個乜嘢咧？你對嗰個咁嘅所謂叫法律，跟住話你嘔心係你嘅事啦，冇錯。示範嚟俾我睇。對嗰個法律嘅問題，你唔認知，你又話我係嗰個教人知法犯法，唔係啊嘛。但係我哋講翻轉頭，我哋生活質素喺邊度咧？就係要講我哋實際上係客觀同主觀。究竟你有啲乜嘢認為你自己生活上嘅質素係欠奉咗，而你要爭取到係要港獨先至改得到？咁呢兩個嘅嗰個相連點攞出嚟就係要討論啫嘛。你而家話我哋香港好糟糕啊！係啦，我答你呢個問題啦。講生命質素，有咩生活質素會嚴重到要推動港獨咧？睇李波事件就知啦。我哋淨係人身安全自由已經受威脅啦。我話俾你聽，李波嗰個如果佢有做錯，你咪摒佢咯。我喺公開嘅場合裏面都講，香港政府應該要交代啊，係咪先？包括埋黃振文亦都認為咁講係有遺憾。嗱，當咁講啦，真係 Bin Laden 喺巴基斯坦度有兩隻 Black Hawks 定乜鬼嘢都飛咗去巴基斯坦度，嗰、那個叫做 incursion 又好 ，intrusion 又好 ，invasion 又好，你叫佢乜都得。美國政府要捉 Bin Laden， 又話到呢一個係搞到全世界立立亂嘅，咁你又係一個叫做執法者，你又係一個咁嘅仲裁者，你亦都係執法分子啊！你講乜嘢話？因為我哋香港人嘅人身安全受到威脅，你話欠債啊？你工作嘅時候，你而家話你幫人拉登，你純粹解答呢個問題，所以我哋話乜嘢咧？法律上，我哋一定咧，你法律上咧，我哋一定要係堅持住。不過我哋有陣時要睇。而家要講政治現實啦，你講獨立都係一樣，我哋講政治現實，有冇睇到美國就係有個咁嘅事態喺度，就地主權，然後攞埋 Bin Laden 喺印度洋裏邊拋喺公海，咁呢一個咁嘅情況裏邊又冇嘅，所以喺個政治裏邊好多嘢出現咗，所以我哋咧一定要知道係乜嘢咧？呢個係相當之離譜嘅一個咁嘅講法，明白到咧究竟咧嗰個政治上我同你講緊嘅係香港人喺法律上面對緊中共嘅暴政，喺嗰個咁嘅戰爭上面對人三自由嘅問題，點樣睇？你忽然之間同我講，因為一板雙管之所以俾人拉。我聽唔到你哋講喺立
在立論方面來講，論述根本是非常薄弱，我是想講這件事而已。現在論述就是要求你道歉。你話李波係恐怖分子就係想哦，原來佢結論就係我哋論述好薄弱。你講乜嘢啊？我哋而家講緊香港人身安全問題，我哋人生到李波生活有問題，生活水平有問題，你就話李波就係、是、李波就係拉登。唔係，對唔住，我講話李波事件，我哋都要去跟進，呢、這個一定要去做。拉登咁，但係我就話乜嘢咧？政治上嘅嘢有啲好陰險嘅嘢，你係唔知道我你話大陸陰險係嘛？李波而家都仲係俾人嚇下落不明，喺我哋唔知佢國嘅，佢雖然俾人被台燒咗，我哋都未知佢安排點包括埋喺呢度香港有啲乜嘢？香港係一個中美兩個政治角力下面算係一片落土，我覺得相當唔錯。在咁嘅情況裏面，我哋係咪應該要保存得好好咧？係咁樣。不如好乾淨，冷靜啲。你失言，我俾個機會你。你嗱呢度有啲網台喺度直播緊，你唔好喺度胡說八道啦，拍緊嘢。嗱，你借呢個機會道歉，即係唔好喺度胡說八道啦！你即係關阿拉登咩事啊？真係喺今日討論呢一件事裏邊咧，我即係講港獨嘅思潮咧。你可以，你真係好無恥喎！你鬧完，你話李波係恐怖分子，你而家唔道歉，我冇講。你遊花園，我冇講。你即刻道歉，我想咩道歉啫？我冇講過道咩歉啫。咪咁關阿拉登咩事啫、啊？你都未講到，講咁耐關阿拉登咩事啊？喂，我剛才講話，所有人喺度聽緊你嘅言論嚟講，政治方我講過啦，我嗱。再講一次嚇，如果你唔聽，講清楚嗱，你聽阿拉登咩事？講嚟聽下。我即係話俾大家聽，喺我哋今日要走過呢個所謂叫做。討論冇問題，但係討論裏面我有三個層次，法律嘅層次、政治現實同埋係超乎政治現實裏面嘅戰爭問題。Bin Laden 嘅 case 亦都係涉及到國家利益，美國涉及到佢嘅國家利益裏面咧，佢要做嘅嘢，佢可以越境要做呢個工作，咁聽得明未啊？咁又點啊？咁即係連一個國家都可以拉佢落嚟嘅政權落嚟，咁就代表中共可以越境嚟到香港綁架李波。你仲未明一樣嘢？我冇講啊李波嘅問題，我話我哋講你明明就回應緊我講李波嘅問題，跟住你就講緊美國中拉登。你大聲，你大聲唔係代表啱。我再講一次啊！我哋講係港獨嘅問題方面講啊，有三個層次，再嚟一次聽清楚喺法律層面裏邊要點樣處理？講呢啲，你聽我講。第二在政治的現實方面是怎樣做，第三在一個超乎政治現實裏面會有個什麼後果，我就想告訴你這些就是我們要考慮。至於你說話你那個這樣的所謂政治論述是怎樣的，我聽不到，由今天四點鐘到現在問你說李波，第二件事我就告訴你在現在來說，你就是拿拉登來到裡面李波，政治咧係超越咗國界，呢、這個我哋睇西方國家。咩叫政治超越國界咧？當我哋知道美國中情局係要去竊聽呢個 Angela Merkel 嘅時候，嗰、那個咁嘅，你亦都知道，使唔使要去佢美國呢、我淨係知道你今日喺度討論美國事件嘅時候，我話俾你聽，你就攞一個恐怖分子嘅 case。我係講緊恐怖分子係美國要點樣處理佢，呢、這個係美國點樣處理恐怖分子，同美國被綁架有咩關係？你而家真係話緊我，如果我就係咁樣係香港咧，就拉攏住你冇關係，你有公平啊？我咪恐怖分子啊？我乜要？我唔使，我乜要？我唔使道歉。我同你講係恐怖分子啊！我哋而家為外國家安全啊嘛，所以我搞到我就會俾中國拉起嘛。中國中國恐怖分子，我冇講到。不過我哋今日討論，你就話你咧用美國嘅情況，我哋拉咗個情況嚟啊！我哋嚟一個講到嘅時候，就會好似你咁樣討論一個恐怖分子俾人拉去處決係咪啊？如果你認為你自己你自己喺一個學術討論問題，對於一個俾中國共綁架嘅人出言侮辱，你冇意思喺度講乜嘢？侮辱到你喺度講乜嘢？學術討論啊！你嘅大聲並唔係代表我嘅言論，我當然唔係用大聲嚟代表我有道理啦。因為我本身係有道理，我大聲表達我對你嘅憤怒。你對我憤怒，我亦都冇，何君我亦都係已經回應翻話俾你聽啦。你回應咗咩？李波嘅事件根本同呢件事冇關係。哇！你回應咗乜撚嘢啊？喂，阿何君瑤啊，你啲胡說八道咧，唔好講咁多啊！唉，越講越丟臉啫。呢度咁多學生喺度，人哋喺度問緊你個經濟與生活質素嘅問題。你講到香港生活面對乜嘢嘅問題，需要推動去港獨，我咪答你個問題咯。淨係李波事件已經反映人身安全嘅問題，我哋講緊人身安全嘅問題，跟住你就話美國都係咁樣殺拉登啦，即係抵死嘅。李波嘅問題並唔係我帶出，只不過正話我回應。
Okay, 但你回應入面就講到，我回應裏面我冇講到李波係一個恐怖分子，我完全冇講。咁你個例子講嚟做乜撚嘢啊？我喺咁嘅情況，你個例子講嚟做乜撚嘢啊？仆街！唔好講粗口啊！係。呢啲係學術嘅討論咧，你唔應該咁樣。但我覺得你講嗰啲仲過分過講粗口啦。可能你喺接聽方面，你對香港人人身安全係咁輕視。我再講俾你聽，你而家恐嚇緊我。喺今日我哋討論過嘅恐怖分子被拉啦。勢不可當呢個問題裏邊咧，我哋係學術上討論有三個階段。我剛才講咗，人啲咁嘅人咧，即係冇。我再重複，第一。是在法律的層面，第二在政治的現實，第三在超越那個政治現實以後的後果。我是白痴的老闆機喎。在這個問題方面講，我亦都話俾你聽，坐了兩個幾鐘頭，我未聽到左手邊有任何積極性的學術性的討論或者理由，只不過是得大聲。右手邊這個呢，就是這個熱血的，是一個領袖，是他的領袖，他話俾我哋聽，他會去鬥爭。咁我話。小心啲啦！咁佢而家就拍台，亦都用粗口嚟鬧我。咁我亦都會明白佢嘅憤怒，但係同我冇關係。佢嘅憤怒可能自己觸罪用神。咁我喺呢度再講，我今日我哋討論咧，我大家都聽好清楚。如果你聽唔明，大家都聽到嘅。我冇講過任何關於李波嗰件事件裏面嘅定性嘅問題，我亦都話已經有講過話呢個係一個遺憾，都係引述嘅啫。乜嘢遺憾啊？所以而家喺呢一度嚟講，我講三樣嘢。乜嘢遺憾啊？喺而家嘅港獨嘅情況裏面，我聽唔到有任何嘅學術上嘅論述，而黃楊達好好好高興聽得到佢話，我哋一定要講經濟。經濟問題必須要去注視。點解你講到李波講完一題嘅時候咧，完全係冇個同嗰個點解你講到李波嘅時候會拉隊拉登啊？講完點解你講李波嘅時候會拉隊拉登？其實咁啊，阿何律師，你法律界人士啊嘛，咁你點睇啊李波嘅咧？其實你講嚟聽下啦。好啊，你要為你嘅言論去負一責任先。我講每一句都係為。講每一句說話，我都會係負責。我冇講過任何李波係好似你講嘅說話，我唔需要道歉。任何香港人，就算你拍台，喂李波都有言論自由，你亦都係有任何嘅，你可以享受你自己法律下面嘅嗰個自由。但係當你要係濫用你嘅自由，有攻擊性嘅說話。看看對方是可不可以，現在是你作出了攻擊性的說話，所以呢我沒有任何攻擊性的說話，現在是你作出了攻擊性的說話，我是以一個平情而論跟大家討論香港港即是將李波拉上去拉登，這個是平情而論的。在那個學術上來講，在學術上來講，我看不到兩位是支持這個港獨方面講有任何的明確是有說服性的說話話到俾你聽，我亦都聽唔到有任何論述。不過一派的謊言我就聽到了。咁我亦都高興咧，阿黃楊達咧喺呢度嚟講咧，講呢一個港獨咧係必須要考慮經濟。而阿陳卓廷咧，林卓廷咧，你而家唔好高興住。林卓廷咧，你都唔係答咗呢度所有人，就係話所有人要考慮期望咁，你又唔理後果。點解你講到李波嘅問題嘅時候，好開心？你會拉咗佢講啲恐怖分子？你講嘅説話咧係好清楚。回應下先啦，李波係恐怖分子啊？唔係，講咗啦。咁你頭先做乜講拉登啊？你講李波俾人拉，我哋而家香港人人身安全有問題，你就你睇拉登啊，搞我諗你唔使安全咪點點俾人拉咯。我講嘅亦都好清楚。如果你再問我咧，以今日嘅討論嘅題目命題咧，我係聽唔到兩位係支持港獨嘅論述，但係你作呢一個咁嘅結論咧，我覺得係好遺憾，係咁簡單。其實咧，呢個港獨思維咧、啊，越嚟越高漲咧、啊，某程度都拜阿何君瑤呢類。乜嘢結論啊？不斷講嘅説話，做乜嘢結論啊？或者咁樣，因為而家再咁樣討論，其實都我諗，或者大家可能而家個環節都完啦，咁俾大家最後有8分鐘嘅時間總結發言啦，好唔好？